可以撳數學啦，咁有兩個主要嘅 function 嘅，一咧就係可以有一啲題庫俾你用 AI 去生成啦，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叫做課堂嘅準備啦，意思即係咧一個備課嘅助手咁樣。咁我哋先講咗題庫呢一部分先啦。咁呢一度，譬如如果你係用小六嘅，咁你可以喺呢一度咧去揀翻需要嘅題目啦。咁主要都係一啲有需要生成一啲圖片嘅一個題目嚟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可以揀翻嗰個程度啦。咁而我哋先撳混合啦。另外就係題數有3條、5條或者10條咁樣嘅。咁另外咧就係語言嘅選擇嗰度咧都可以係中文、英文，甚至乎咧係中英都出現嘅，喺同一個題目嗰度都可以嘅。咁另外就係下邊呢度就係即係可能過往你出過嘅一啲題目咁樣啦。咁嘗試生成啦。咁你會見到就因為我哋揀咗中文、英文啦，咁所以就個題目咧就會係雙語嘅。咁而家呢一個顯示出嚟嘅咧就係一個 MC 嘅題目啦。咁你可以撳 Review Answer 啦。咁譬如 D 咁樣，咁佢就會解釋㗎啦，就點樣去計呢一個計得出 D 呢個答案啦。咁而老師亦都係可以將佢編輯嘅，即係譬如你話唔係喎，呢度個答案上面我想有啲tricky啲嘅做法，咁你就可以咧改咗佢，咁跟住咧就儲存翻嗰個修改，咁你就見到題目已經儲存咗啦。儲存咗之後咧，譬如呢條題目你都會想攞嚟去做上堂嘅時候，又或者係即係派功課咁樣出題俾學生嘅，咁咧你就可以喺建立作業嗰度咧，你會揾得翻呢一條題目嘅。頭先我哋咧啱啱因為儲存咗啦，即係你可以撳呢度取消儲存啦，又或者係儲存啦。咁你一儲存咗之後咧，你就會喺呢一度望得翻，咁就有一條題目喎，咁你就可以加翻去譬如可能係 homework 第21份咁先算啦。你已經揀咗呢條題目啦，係咪？咁揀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揀個班別啦，譬如6B 咁樣。咁有時仲揀埋俾邊個學生都得添，我當全部都係6B 啦，咁錄落去，咁就開啟提示嘅意思，即係話有個 notification 俾到佢啦。咁跟住咧就揀翻日期，同樣地，跟住咧就可以提交啦。好啦，咁我為22個學生咧就交咗你頭先嗰份功課啦。咁其實咧，當你切換去學生嘅帳號嘅時候咧，一切換咧，咁你就會喺佢作業待完成。咁頭先嗰個 homework 21咧就可以喺呢度，咁學生就可以開始做啦。咁呢度就有一啲提示咁樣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用 AI 咁樣幫你生成。不過呢個 demo 啦，咁所以就未有呢一個去睇到。咁佢翻返去自己嗰個頁面啦，咁數學咁你就喺下邊就已經見到有而家咧就仲有10日，但係咧未有同學做嘅咁樣，咁你就會有呢一個咁樣嘅數學嗰方面 generate 題庫。另外就係備課啦，備課同樣地啦都係好user friendly 㗎啦。咁佢你入翻你要嘅題目，然後如果有個參考題庫嘅話咧，你可以 upload 埋上傳嗰個題目嘅圖片，你睇影相咁佢就讀到㗎啦。咁跟住你就可能一堂30分鐘咁，你想有啲專題學習、小組討論同埋有一啲所謂嘅 common mistake，咁你都可以擺落去。